其實赤馬紅羊劫咧唔使咁驚噶喎。其實咧真正嚟講嘅話，係得人驚嘅咧，係夏天出世嘅人，秋天出世嘅人咧就要萬分小心。我同你講咧，假如你係春天或者冬天出世嘅，我大部分七八成以上嘅，我唔理你嘅日幹咧係甲乙丙丁係邊一個，其實咧真真正正裏邊咧係春天同埋冬天出世嘅咧，其實係得益嘅。天地一片火，其實你係人生進入咗暖地啦。以前裏邊嘅話未必噶，九雲裏邊咧一片嘅暖洋洋，其實俾你好舒服嘅。所以咧唔好俾人嚇到，哇！赤馬紅羊嘅話幾得人驚喎。我同你講，定啲，定啲，定啲。